係啊，你大佬，我哋做圈得人錢，咁我哋梗係擁撚埋佢去借錢㗎啦。有啲人做到㗎嘛，有啲人諗得通㗎嘛。咁佢交開間有限公司，我哋擁撚埋佢借錢，個資本大咗啊嘛，個機會大咗啊嘛，唔使再周圍去撲多第二個客啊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喺一個裡面，我可以圈多啲啊嘛，唔使咁樣分散晒去圈啊嘛，爭好遠㗎咁樣，大佬。我唔理嗰個人養唔養成不良習慣啦，坦白講啊，啱唔啱先？即係你呢啲有辣有唔辣㗎啦。即係你撈得呢件事，做得呢一樣嘢，佢自己要承擔個風險㗎嘛，係咪先？喂，咁如果我哋已經有高回報嘅產品去俾佢投資嘅話，咁我對得住佢有餘啦。仲養乜撚嘢習慣啫？壞習慣啫？唔係咯，我覺得係俾條山路俾人行啊！我調翻轉。我唔明你嘅意思，咩嘢叫做好多兄弟借即係太陽嘅大額，跟住收工係咩意思啊？即係走佬啊？唔還錢係咪？係咯，咁如果佢可以咁樣借錢，我對少好多人啊，我唔使周圍撲啊嘛，我專心搞幾個核心嘅人，佢哋肯聽聽話話，照跟住做嘅咁樣，咁起碼喂，咁呢幾年間、2年間、3年間有嘢睇啊嘛，咁我唔使周圍左撲右撲啊嘛。即係其實永遠都係啦，你圈一個人多啲錢好過你圈大堆人嘅少少錢啊嘛。咁呢個係佢心地好，佢有惻隱之心，佢唔想嗰啲人下下都咁樣樣。咁呢個係佢嘅撈法啫。咁但係我梗係明你呢個撈法啦，大佬。你係爭取緊最大回報啊嘛，大佬。你諗緊嗰啲嘢，我同你諗緊嘅嘢係相同噶嘛。嗰啲人又唔係自己結拜兄弟，又唔係自己親兄弟親姊妹。係咪先？已經行咗一條路嚟幫佢噶啦。如果佢自己唔生性，佢仲要舉白旗走佬，嗰個係佢條命嚟噶，佢嘅功課嚟噶，唔撚關我哋事噶嘛。係啊，梗係咁樣啦。人哋功課嚟噶，唔關我哋事噶。人哋諗到咁斜，要走去破產，真係人哋嘅嘢嚟噶。我哋俾條路人哋行，係咪啊？你有即係佢借咗錢翻嚟。希望佢部分攞翻落嚟投資，然之後佢走去破產，佢嘅事啦。輸都係輸銀行啫，輸都唔係輸佢啦。佢有錢，佢有錢借咗翻嚟，啲錢使走咗，冇部分嘅錢擺喺我哋度，佢走去破產，其實何樂而不為呢？坦白講，只要我哋唔係去呃佢，我哋講晒成個情況俾佢聽。咁我覺得係無愧於心㗎呢件事，梗係好事啦！呢件事梗係好事啦！幾多人諗唔諗掂啊？有幾多人想翻身啊？啲人願意肯花時間啊？你只要俾一個機會我翻身得㗎啦！幾多人同個天講呢一樣嘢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係俾緊機會佢啊！佢攞緊嗰啲錢，商家嘅錢、銀行嘅錢、政府嘅錢。嗰啲係為富不仁嘅錢嚟㗎，即係正如阿姐講，佢覺得做 B 仔，佢覺得自己係羅賓漢，OK，佢係劫富濟貧嘅。同樣，喂，我劫銀行一樣係劫富濟貧啫。佢諗唔通係因為佢心地太好，但係我哋諗得通啊嘛。明見到我啲 message，然之後私底下揾我，Facebook 揾我或者 WhatsApp 揾我咁樣噶嘛。咁然之後我出去同佢傾大麻，但係大家係未見過面嘅咁樣。咁大家出去猜下先，慢慢會講生意咁樣啦。咁我經過咗好多次咁樣嘅 selling 嘅過程啦。咁我就發現，咦，點解呢個過程好似要用嘅技巧，好似屌你老味，都係幫人哋去理順人哋嘅情緒啊，幫人哋揾情緒嘅出口啊，都係去開解人啊，同食 M 係一模一樣。而咁樣同人哋交流係冇 M 俾人食噶嘛。而我自己個身體就好似我自己就好似一粒 M 咁樣，我肯同佢傾偈，我就好似發揮緊 M 嘅作用。
咁好多時講呢啲嘢講下都唔係去到生意嗰度，全部去到自身嗰度。咁然之後嗰啲人同我傾完偈之後咧，佢就會舒服晒啦咁。例如我見到一個女人咁樣，姑勿論點都好啦，總之我同佢傾偈傾下，跟住我就鳩噏我話，即係例如有啲人啦，同爸爸鬧咗交啦，唔肯翻屋企。即係無論邊個身邊邊個親戚朋友啊，媽嚟勸啊，都俾佢鬧走，搞到人哋都唔敢再勸佢翻屋企見老豆啦。咁其實內心好掛住個爸爸，咁就係因為呢啲執着喺個內心呢度咧，令到自己產生唔到動力，唔會令到自己上去。但係如果呢個執着冇咗嘅話，佢第一件事最想做嘅就係衝翻去爸爸度攬住爸爸，同爸爸道歉，講對唔住。話俾佢聽，好掛住佢嘅。咁我講到嚟呢度，我對面嗰個人已經喊到收唔到聲。而呢個情況，即係話呢種開口中無端端大家約出嚟講生意，傾下，傾到對面喊晒嘅呢個 situation 係10個有8個都係咁。我知道，我搞得清楚成件事 ，M 同集資好有關係。我感覺到我摸到一啲方式出嚟集資，即係圈錢啦。而家我先行得出嘅路，而係我先行得出嘅路，根本心靈有問題，莫財我揾多啲錢。以上嘅套餐大把人有，然後解開佢心鎖，佢自然會跳上我條船。多少不拘，5萬起跳，好易做。嗱，呢度係2023年嘅11月12號，呢個就係佢所謂嘅心得，就係點樣利用 M， 然之後去睇一啲情緒有問題、心靈有問題嘅人。嗰啲心靈有問題嘅人，主要係嚟自兩樣嘢，一係心靈有問題，然之後佢哋多數係莫財，然之後或者希望揾多啲錢，就會跳上去條船。跳上去條船之後，佢會 sell 人哋，佢為咗佢可以希望簡化佢嘅圈錢過程，佢會 sell 人哋去借錢。去銀行貸款，貸完之後還唔還到話知你死，因為嗰啲唔係自己人，嗰啲佢所謂嘅 cold call。咁點樣有 cold call 啊？我想問大家，就係透過佢嘅直播，平時立出嚟嘅人設，然之後去做 cold call，有觀眾，有佢嘅聽眾，然之後聽到佢講，以為佢做呢啲咁嘅廠係真係揾到錢，然之後佢主動揾佢呢啲叫做 cold call，就係唔係做一啲親朋戚友，唔係做身邊嘅人，係做佢嘅聽眾就叫 cold call。明白未？下一頁，我得到心得啦。我都話交多10萬出嚟收到錢嘛。我大概知個技巧同埋自己嘅企位，我要個念好得先，好正先得。對方揾我就係有緣，只要我肯花時間聽，我就一定聽到問題喺邊。我抱住真心想幫佢哋嘅心態。將集中力去晒佢自身度，甚至連講生意都唔需要係重點，然後真心真意幫對方解決對方嘅疑難，某啲嘢解開之後，就開始可以講生意。我覺得係考驗嚟嘅，考驗我點樣自處，又要圈人錢，又要想幫人，點樣 keep 到個正念，難度好高。大家睇到佢嘅出發點係點啦？所謂佢平時講點樣去幫人，點樣去解決人哋嘅情緒問題，個出發點就係要圈錢。最後呢一啲有情緒病嘅人，佢哋本身已經係有情緒病，有情緒病嘅話，好容易有一啲 S 傾向，佢係唔理人哋嘅死活，只要佢自己做到佢嘅目的，呢啲係 cold call，並唔係佢親朋戚友，破產與佢無關，呢啲叫劫富濟貧。今晚我哋大家知道乜嘢叫劫富濟貧啦？劫富濟貧，我哋應該係派飯，我哋應該係救助一啲有需要嘅人，一啲孤兒。去起一啲學校，而唔係俾佢哋嚟做大麻生意，啱唔啱啊？下一頁啊，唔該。好，17號係星期5夜機去住曼谷一晚，18號早上8時曼谷嘅酒店出發，往北壁府，晚飯前回到曼谷解散。咁嘅安排，住邊間酒店好？可能不能太衰，大佬佢哋收幾錢啊？你哋大家睇下香港快運航空個機票係幾錢？775
佢哋呢個團係10800，然之後仲要講嘅係住間酒店。正常嚟計，你去幾日曼谷係咪啊？去泰國你住個5星級酒店都 OK 啦。你仲要話唔能夠太衰，豈有此理！我一定要拉多啲藝人上船。我甩一個陳日玲，好大打擊，輸咗信心，調整咗好多日。如果唔係有伍衛寶呢單嘢轉移下我視線，我就一直響重抑鬱狀態。我真係好唔輸得。睇到未？下一頁。2023年10月13號，佢就係搞呢個北壁虎嘅旅遊。10800嘅就係俾緊人哋坐呢個連國泰都連 cafe 都冇得坐，就係坐呢個叫做香港快運廉航，然之後話住唔好太衰嘅酒店。呢個就係講緊佢想圈多啲藝人上船，增加佢嘅公信力，然之後可以更容易啲去圈錢。呢個就係邵大夫嘅計劃。我覺得我哋做 YouTube， 我哋係真係需要俾多啲人去清楚呢啲嘢。我哋真係要揭發呢啲嘢，唔好話有啲咩新嘅勢台，而家搞到家無寧日啊，搞到個 YouTube 烏煙瘴氣，大家一直喺度講是講非。呢啲事情係2023年、2024年一直發生緊，只不過冇人踢爆。